做啲乜嘢？什么？你拿着玻璃，我地拿着玻璃。咩啊？桌子，哎，网球拍，我呢個先。可能是因为什么？跳下你唔好同我做，你唔好同。你做啲乜嘢？啲男做啲咩？你拿着玻璃，你做啲乜嘢？空调啊，很好笑而已。點解咧？你拿着玻璃，我地拿着玻璃。我嘅呢度點樣回收 Q 係做咩？Q 係做咩㗎？縮細。哦，要嗰啲係邊啊？你咪黑色呢個嗰啲，嗰啲你望住啦，你企都唔會喐啊嗰啲，你企都唔會喐。呢個係我哋嚟㗎。喂，我已經攞咗呢個錢嘅嘢啦，喂。呢隻流星錘嚟嘅，我點玩？我又要玩，我又要。好痛㗎，好痛啊！放手啊！我又玩，死我啊！死啊！孤嚟㗎，呢度唔俾邊玩？救命啊！快睇住嚟，1、2、3起，2、3落，1、2、3起，係啦，係啦。喂，呢度係Ripple 番薯，Ripple 番薯。我抌我去 E.C 嗰個垃圾桶度。嗱 guys，係咪好玩啊？係咪好玩啊？唔係啊，你哋而家要揾第二個，你哋而家要揾第二個回收點啊，guys。掉落去啊！你哋唔好掉我哋喺度得唔好得？玩啊係咪？好玩啊係咪？好玩啊係咪？咁夠你，好玩啊！哇大鑊！你向後望下， Nice，拜拜拜拜，就嗰啲你正後方位，你正後方。喂，呢個閂門，救唔到你，我去殺咗啦！係啦。佢閂乜嘢門啊？成個室哇！閂乜嘢門啊？又死咗個人，嘈你，笑死咗！佢閂門啊！係啊，唔好照打佢哋嘅咩？哇！呢個死！俾車撞！哇！救命啊！我啲練習死啦！唔係我嚟㗎。喂你行遠啲，中意係行遠啲，行遠啲。我做咩事啊？你唔好過嚟！阿 Sir 你唔好係咪？你可以嘔法定擺佢入馬桶唔知道，擺佢去呢度啊！咁我唔知道啊！沖水啊！呢個哇！真先出爐，俾嚟炸死嘅。打翻入去啦！你都係入翻去啦！乜鬼？哇！哇！可以插門㗎，原來。嗰啲係咪有嘢想講啊？叫佢抹底啊！我可唔可以復活我啊？唔識啊！墨色㗎嘛，墨色㗎喎。可唔可以唔好再呢個馬桶度啊？好臭喎！好臭啊！不是。發現炸死咗菠蘿啊！菠蘿！哇真！你嗰種 V 線，你有命啊！哇！你走開！哇！炸死我咗！死晒啦！嗰啲，就開下局，等佢嚟俾啲嘢你玩。你唔係死咗嘛？又冇死到。頂你！你兩隻豬你兩個
死啦！我哋重開啊呢一鋪。你啲人喺度嘅，你先啊！你抄過嚟嘅點解？好笑，啊！飲血，飲血。死晒啊！喂，死晒！有人嚟真係點？太遠佢聽唔到啊，除非佢戴住個頭喺隔離。心靈感應，打字塔得唔得咯？唔得打嘅，字點打㗎 Joey？ T 啊！哦 T。哇！冰箱啊大佬，勁啊！勁啊！你哋 share 到我冰箱大佬。佢做咩唔攞啊？自己啊！係咯。哇！啊！哇死啦！佢隔離啊佢隔離啊救我！玩完啦！哇！得咗！我佢聽我講嘢，我係個佢聽我教誨，我係個。我係個 MVP 啊！做咩擋腳？哇！好勁啊！菠蘿，搞咩？佢攞架車擋，佢攞架車擋住，好心酸啊！呢個畫面，好可憐啊！我想同佢講，但我都講唔到俾佢聽啊！好可憐啊佢。唔係啊，我覺得我哋好冇用。我好想，我好想道歉，我好想道歉。菠蘿俾咗錢我哋幾條友買隻 game 之後，佢自己玩，睇佢玩。佢好開心啊！嗰隻腳。好着嘅，好着。越嚟越可憐啦！我有罪惡感啊！執到高級垃圾嘅起源。菠蘿，要冇後面有菠蘿。聽到。哇！哇！佢嗰條斷尾啊！哇！1600蚊嘅斷尾啊！執到垃圾興奮出嚟嘅菠蘿。咁你啊，呢班人好攰啊！我哋好心酸啊，知唔知啊？夠啦，帶埋我翻去，夠啦，夠啦咩？夠啦，帶埋我走啦，夠啦。得，我唔知呢個笑到肚好痛。原來唔係6人遊戲，1人遊戲嚟嘅。係我哋係5個垃圾加個英雄。多啲人增加難度。唔係你估人哋個皇冠流㗎？係喎。不過你個皇冠係真嘅。快啲開埋！菠蘿劈！救啊！菠蘿！你買隻狗啊？入唔到。嘢，耶！菠蘿殺隻狗啊！14,000啊！Yeah，high five！我條傻閪跳出去。哇！邊個跳咗出去啊？喂！我靠！得唔得㗎？條傻閪跳咗出去。傻閪跳咗出去啊！真係傻閪！做咩啊？你做乜啊你？你幹嘛你走啦 A few moments later. 入去。出入去。Marcus 輸個頭喺入邊啊！你唔好鳩噏啦，屌你！你出嚟啊！我殺多你一次啊！你仲嘈？救呢個白人。喂，傻閪！你做乜啊？做乜鳩啊？呢條友！菜。腰太重啦，唔係腰太重。你近嚟㗎，後面有死晒啦！我行咗邊啊？跌咗啊！拍定，Marcus 個頭跌咗啊！哦，shit！喺邊啊？唔好理佢。係呢邊唔好行。哇！
吸咗你個啊！咩事發生咗？菠蘿死咗，菠蘿死咗，菠蘿死咗，邊個推我哋過去啊？嗰隻怪啊！哇！想問你咩事發生咗？唔知啊，好似吸咗你過去。我抌幾條友出去做現替先，抌幾條友出去。好咯，咁大家都死啦。我明走啊！佢過緊嚟啊！我未同佢正面硬剛，我想話未啊？你光面去邊啊？拍地，你跳飛佢，飛踢佢。Oh my Jesus 我飛佢 Christ！嘛？我係飛佢把你交。有咩笑你？哇！我翻嚟啦！我翻嚟啦！大家重開始啊，不如我哋重開始啦，不如救命啊！我哋重開始啦，不如。係咪你好勁啊？夠衝過去！跟住就要咯。哇！我見到有人穿我，哇！你殺路，你殺路啊！要唔要一齊撞佢？要唔要試下？俾人撞爆係冇乜啊！用噶。咁唔係點？有解釋有啊！你呢個係有諗撞佢！可以撞佢啊！啊！喂，你揾人撞下佢啦，喂！喂，撞死佢揾喂！人撞佢啦，過嚟啦！做乜？撞爆佢啦！點啊？撞爆佢啦！撞爆近啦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！情意就食啦，衝啊！Ash 你好喎，知咩？我知你哋講撞死佢，撞死佢，我見冇人衝出去嘅，知唔知？我撞咗，我有撞緊啊！我得翻3。你咪望我。我俾人一個加農炮打死咗我，我俾一個 Sparky 打，你好喎。喂，向上嘅佢粒邊，一陣。唔係啊，乜事？知唔知我聽 Ash 話撞佢，你話撞佢，跟住冇人撞。搬咗呢個先，搬咗呢個先。唔係，你唔好入去住，搬咗呢個先，搬咗呢個先。哦，得人，黐埋入啊，翻緊啊！會爛，搬緊。我搬。傻閪啊！呢個咪就係傳說中嘅一命換一命。一命。我得翻。點乜撚嘢病啊？平時咪咁樣同啲點咪？開咯！唔開中。做可以繼續。唔係啊，買啲 energy oil 有用㗎。我屌啊！邊個炸咗啊？邊個炸咗啊？我想問下。呢個嚟嘅呢個。救命啊！邊個咧 grand 啲行嘅啦嘛？喂，白老師，好正啊！哇！菠蘿明明係100血嘅，即係間尾啦。哇！好準啊！屌！做面聲可唔可以踢佢出嚟？做面聲好過分啊！好過分啊！做咩 enforcer？ 你加啲分得嘅。我想你突然間死咗條友喺度，我想問。Dead head battery upgrade 係咪俾你啊？你認住啊？呢個俾你啊！幫你插電。哇！人呢？你殺晒啦！你殺晒啦！你估下？係啊，你估下？你覺得咧？我想我出面咁安靜嘅點解？再買個 crystal。咦？唔係，先，我大人腳，話呢個要2個。OK。喂！
喂，呢邊有個要幾個？過嚟，快嚟，呢兩個。有咩啊？呢度。呢個呢個。哇！意思走嚟未啊？喂，意思你勁喎！我想問下邊個啱推我咧？想問，我點？我完全唔知佢後面啲咩，我完全唔知佢。我都唔知道㗎。阿張明意思。好過分，嚟揾我咧，人咧，好過分，好過分啊！都俾你咁遠，好過分啊！咁意思你聽到我講嘢，你出嚟啊！出嚟啊！意思，我死咗啦！呢個係菠蘿啊！呢個係菠蘿。架車喺邊啊？點解屍橫遍野嘅？你撳 tab 啊！你撳冇啦。喂 H， 你知我啱有咩感覺啊？感覺就係嗰啲咩，就係話哦，仆呢仆，喂，個貓貓啊，匿個衣櫃度冇喐，我轉頭就翻嚟，跟住轉頭冇翻過嚟嗰啲人。喂，屌俾我攞劍啊！追佢擊他手。誒人咧？我呢度。鬼你！有沒了。哇！菠蘿你好，菠蘿好一個垃圾啊！菠蘿好一個垃圾啊！菠蘿好一個垃圾。到啦，呢度。殺咗乜嘢啊？馬上。唉，就入去。喂，得過，唔好擺住，拎翻出嚟，過。OK，嘅。 Joey 你唔好擺住啦，啊，但係擺 Joey 嗰個脆啊。喂，哇！好脆咗。好啊，可以擺呢個，可以擺呢個。哇，呢個咩啊？係呢邊咩？哇！咩嚟㗎？哇！什麼？咩嚟㗎？點解又死咗次嘅？我等下。咩嚟㗎？死！咦？多次。我。傻閪！咩事嚟㗎？乜嚟㗎？傻閪！咁啊 Joey 咧平時喺度就唔做嘢，唔怪得佢最後死啊！咩嚟㗎？呢隻怪係盲佬啊！你唔可以整任何聲出嚟啊！我哋有兩個。H 你最後俾我交代，最後俾佢交代下唔該。H 啊，冇買過唔知。H 解釋下。你聽我搞掂我哋，你聽我搞。我喺我試過，我見佢唔到啊。跟住你過嚟，我就出於禮貌，我出於禮貌回覆你。我出於禮貌回覆你，我就俾人侵犯咗我。點解咧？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哇！我俾人強迫觀戰兩鋪啦，係咪啊？啲事同埋你害死咗我咁樣。攞啊！呢度好有安全感啊！呢度。我都講，好安全感，我覺得好安全。當你見到人頭就睇㗎啦。哇！呢個乜嘢千面軌道炮呢個？哇！
意思？唔好死啊！一做咧，唔好死啊！大家唔好死啊！做乜翻嚟㗎你坐？喂，把槍喺我個身上邊啊！你冇得同佢講。同伴死咗隔離啊！咁就多。救命啊！買到把槍，我死咗3次啊！好鳩啊！淨係買槍啦，根本。哇，通啊！扣血，我屌你個唔係啊，唔扣血㗎，我哋唔扣血㗎。stun 嚟嘅嗰個。我扣咗啊！等下，扣咗啊！死咗4次啊！佢死咗4次啊！幾多錢啊？呢嚿嘢40K，佢變咗4次啦。Joey，我真係講個有趣小事啊，Joey，你打嗰隻狗嗰陣打到我。哇，好順便啊！乜撚嘢嚟嘅？我劍啊！去死啊！我吹你的！佢成班友。我如果咁咩一嘢洗咗。打自己有打得特別用力㗎，你哋。Yes，真係打自己有打得特別用力。救命啊！真係救命啊！落去啊你！啲嘢食。好波！點解嘅？點解嘅？錘仔啊！你揼到腳趾啊！講人我話。諗唔到呢隻 game 可以自殺嘅，我諗唔到。我估唔到你可以咁樣死啊！明唔明？真係冇諗過。我諗到唔同可能性，就諗唔到你可以咁樣死咧。我真係而家先知咧，可以大家都一齊死嘅咯。